時間嚟講啊，你哋有兒女嘅，會唔會你哋攞啲時間出嚟同你兒女搞嘅咧？有嘅冇？有嘅冇？我睇下有好多冇攞啲時間出嚟同個兒女搞嘅喎。我呢啲我唔明白，我真係唔明白。我攞啲時間出嚟啊，我同兒女搞嘅，我有啲時間攞出嚟同佢搞。我仔講俾聽講，你睇到個 NBA 打嗰啲籃球嘅，反正我中意打籃球啫喎，中意啊？OK，阿寶，你買個籃球圈俾我，仲有一個四方嘅俾我，喺我車房擠咗籃球噶啦，邊個睇到喺車房嗰度？今朝我起身，我同佢搞搶波，搶咗波就掟入去，一陣又俾搞俾搶波俾掟入去，又同佢搶又俾掟，又俾掟。我同你講啊，有時啊，我哋要攞嗰啲時間啊，同嗰啲我哋細佬哥嚟搞，同佢搞。譬如話真係有興趣嗰時咧，係話細個開始啊，掟到咁準啊，但係大個咗放高啲，再放高啲，再放高啲，係話得嘅。但係我哋咪啲時間去籃球場咯，呢度夠大嘛？打籃球夠冇呢度？唔夠唔啊？夠啦，做咩唔夠咧？到嗰時嘛，嗰時到呢時做咩唔夠？夠，嗰個嚟數夠。夠啦。夠。嗰時到呢時整平氣咁啊，打無灰，但係你打坐咪坐喺無灰頂。我去打坐咧，咪打籃球咯。做咩唔得？我講打籃球呢度攞個 tennis court 都得啊，呢度 tennis。按入去嗰度，按入嗰時平出嚟，做咩唔得？幾長啊呢度？要前嗰個成為到呢度，係喎，下邊嗰時做個遞起嚟啊，啱啱呢度咁多啊，平咗啊，重過到馬車佬啊，重過犀利高啊，做咩唔得？愛唔愛咋啦？愛唔愛啊？